係頭先咧，你哋各位講者咧講好多關於技術上嘅問題咧，咁我係想了解下，而家喺設備方面咧，就睇見好似都慢慢好似淘汰咁啦。咁以我所知道啦，咁你哋而家喺個設備上面會唔會有啲即係突破嘅新嘅設備啊？沖曬嘅設備係沖曬藥水啊，或者係菲林啊嗰方面嗰啲。彩色會死，黑白會死。佢哋而家數碼盛行啦，咁其實彩色菲林咧真係會面臨一個衝擊淘汰嘅問題。咁但係菲林會死，但係咧我相信黑白菲林係應該最遲嗰批，因為始終都仲有一批人係玩緊黑白，因為黑白即係用菲林影黑白係另一批人嚟。其實好多出名嘅攝影師咧，即係外國出名嘅攝影師都一路用緊啊。就算有啲關於黑白嘅菲林係要淘汰的話咧，其實佢有啲人都好反對。咁但係話即係好似頭先咁講啦，即係如果菲林俾人淘汰的話咧，應該黑白菲林係最遲啊。咁啊，我覺得另外一樣嘢就話一雞死一雞鳴，呢個都係事實嚟嘅。設備上面咧就會有啲新嘅設備嘅，黑白攝，即係例如陳生嗰啲新嘅相機即係同埋啲 iPhone 曬相嗰啲，就整完之後大家唔好抄佢。講笑啫，咁都有嘅，其實即係又係睇翻出邊啦，咁有啲10零年前發展出嚟嘅顯影方法咧，就係叫 lift printing。咁以前1年前再早，或者再早啲8年前冇嘅。咁英國嗰啲攝影師就即係發展咗嗰啲 lift printing 嘅水顯影嘅方法，坐喺個黑房度後30分鐘先見到個影像流露出嚟嗰啲咧。佢個影像特質係好特別嘅，即係好飄渺啊，同埋啲色調咧係好汪嘅。咁呢啲就係可能我哋有啲當係新嘅接觸去玩，都可以嘗試下咁樣。咁如果你話舊嘅設備出邊就冇買嘅，其實仲有嘅菲林啊、放大機啊、沖罐都可以打印嘅咁樣，即係 OK 嘅。呢啲設備唔會冇而令到大家冇玩。仲有冇套賣？好似咁大。